而家嚟到長東村長月樓，而家我哋入去啦。大家好，而家嚟到長東村長月樓啦，呢個單位就啱啱完成安裝家私同埋裝修啦，聽日就清場啦。我今日就過嚟先拍視頻啦。好，首先入到屋就做咗一個獅字櫃嘅。呢度咧就做咗啲格柵啦，跟住啲墊仔引翻出嚟啦。呢度又做張凳喎，呢度做咗啲櫃桶啦，呢度放鞋嘅。好，到呢邊嘅空間啊，因為呢個門洞係比較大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呢邊就加咗個玻璃門落去啦。咁咧做翻一個正常嘅門啦，門就係咁啦。做咗啲燈帶咧，就有啲氛圍感啦。好，到呢一間房啦，呢間房就係兒童房嚟嘅，就係上下床，就喺擒上去嘅，又可以影下上面呢邊咧，做咗個層格嘅。跟住下面呢個又係做啲層格嘅，就方便啲小朋友擺下嘢啊。呢邊咧就做咗個衣櫃啦，呢個咧就做咗一個好淺嘅書台啦。咁啊，呢度做咗個玻璃門嘅，呢度咧就包晒嘅埲牆。好，跟住到下一個空間就係電視櫃啦。電視櫃咧就做咗個玻璃門啦，跟住有燈帶啦，跟住呢度放電視啦，啲掣咧全部做翻出嚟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嚟呢邊方向就係廁所啦。廁所就做咗個浴屏啦，咁樣開閂啦，好方便嘅。到呢邊啦，就做咗個鏡櫃同埋下櫃啦。呢邊咧就做咗個 PD 門嘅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就到呢邊嘅房啦，又係兒童房嚟嘅喎。咁啊，做咗一個地台嘅床，呢度咧就有櫃桶嘅，有3個超大嘅櫃桶，幾深，好大嘅大櫃桶。好，呢個就做咗個衣櫃掛衫啦，呢邊有個玻璃門放嘢啦，書台就偷埋入去用噶啦。跟住呢度咧就做咗個玻璃趟門。好，跟住又到呢一間房啦，呢間房咧就做咗個門啦，呢度